大家好，又係我 Athena 啊！我哋今日嘅星座對碰係雙魚座對摩羯座。一個總係用心去感受世界，一個就只憑現實去計算結果。當雙魚遇上摩羯，呢段關係會係浪漫同理性之間嘅磨合，定係一步一錯咁走向分歧呢？作為情侶，當夢想派遇上現實派，呢段感情到底可唔可以開花結果呢？雙魚嗰份柔情係咪真係可以融化到摩羯嘅冷靜，定係只換嚟沉默同埋壓力呢？匹配度52分。雙魚柔情似水，好中意喺啲小細節入面花盡心思。摩羯就務實冷靜，慣咗收埋自己嘅情緒，喜怒不形於色。佢哋相遇嘅時候，雙魚好容易就俾摩羯嘅可靠所吸引，而摩羯亦都好欣賞雙魚嘅體貼同埋包容。但當雙魚開始渴望對方嘅回應，對浪漫充滿咗期待，摩羯就未必識得點樣去表達愛意，表現得太過保守。久而久之，一邊會覺得對方好冷淡，另一邊又會覺得對方要求多多。呢段戀情表面雖然好似冇乜嘢，其實已經累積咗唔少失望同落差，最終多數都好難走得長遠。作為朋友，佢哋可唔可以成為彼此心靈上嘅依靠，定係慢慢逐漸疏遠，到最後無聲告別呢？投契度56分。雙魚性格溫和，好願意去關心朋友，好肯付出。摩羯就沉默內斂，習慣咗收收埋埋，好少去表達自己。相處嘅初期，佢哋可以保持到一種表面和諧嘅友誼。不過時間耐咗之後，雙魚可能會覺得只有自己喺度單方面咁維繫住呢段友誼，而摩羯就又唔識得點樣去回應或者表示。呢種相處嘅模式，慢慢就會變成唔對等嘅期待，最終呢段友誼都好難避免會步向疏離啦。一個偏重於情感同埋直覺，一個就偏重於實效同埋紀律。雙魚同埋摩羯可唔可以成為理想嘅工作拍檔呢？合作度47分。雙魚擁有細膩嘅觀察力同埋人際觸覺，重視團隊嘅氣氛之餘，又識得靈活變通。摩羯就事事講求效率同埋實際結果，佢哋中意按部就班同埋清晰嘅分工。喺合作嘅初期，佢哋或者可以各展所長，但隨住工作嘅發展，差異就會逐漸浮現。摩羯好難接受到缺乏明確規劃嘅工作方式，雙魚亦會對過於冷淡同埋太過制度化嘅配搭而感到壓力。彼此之間好難建立到互信，亦都好難去適應到對方。佢哋之間嘅合作其實由頭到尾都唔容易適應，所以最終往往都因為價值觀同埋工作方式嘅差異而各自走向分歧啦。喺競爭層面上，雙魚對摩羯到底係直覺嘅敏銳更具先機，定係冷靜嘅計算更勝一籌呢？競爭百分比41對59，摩羯穩勝。雙魚重視直覺同埋感受，行事圓滑，講求氣氛，而摩羯就以理性為本，冷靜部署，務實行動。雙魚傾向避免正面衝突，好容易喺壓力之下就會出現退縮或者猶豫嘅情況。相反，摩羯即使喺壓力之下，仍然可以冷靜應對，穩定局勢。佢哋之間嘅對決唔係明刀明槍嘅交鋒，反而係一場風格同思維嘅靜默對峙。喺呢啲講求抗壓力同埋耐力嘅拉鋸戰入面，摩羯通常都可以憑住冷靜同埋耐性，略勝雙魚一籌。雙魚座對摩羯座嘅總結。雙魚同摩羯表面好似都係同樣咁內斂，但其實本質就好唔同。一個以情感作為導航，一個就靠理性去做判斷。一個細膩溫和，渴望被人理解同埋得到回應；一個沉穩寡言，比較獨立同埋習慣壓抑住自己。啱啱開始相處可能平平順順，冇乜風浪，但無論係講緊戀愛嗰份溫度、友情之間嘅默契，定係職場上嘅合作或競爭，雙方喺節奏、表達同埋期待方面，始終都存在落差。呢種並唔係劇烈衝突嘅對抗，反而係慢慢消磨耐性、期待卻又失落嘅過程。最後通常都係喺大家都無言以對嘅情況下，分道揚鑣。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唔知下一次你想睇邊兩個星座嘅對碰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仲有，記住訂閱、點讚同埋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多謝觀賞，再見。